收到呢嚿啦 ，3D 打印嘅 DJI 下低嗰個摩打嗰個底罩，跟住一陣間就裝上去，睇下佢吻合度點樣先。而家咁樣個吻合度都 OK， 好似係。好似幾好，呢條罅都貼貼地，係啦，呢條罅都貼貼地，應該就冇問題。不過呢度咧，呢個貼我都要再裁一裁翻短佢，唔好俾佢突咗上嚟先。呢度都要，我一陣睇下裝成點樣。佢個螺絲都有明顯長短嘅，哇，爭好遠啊！而家加埋個罩上去，唔知會唔會懟穿佢添嘛？點都要試啊！哦，暫時啦，叫做話安咗啦。長螺絲好長啊，講嗰啲嘢，咁就呢度 cut 翻佢。睇佢個問題都好似唔係好大嘅，應該就咁就呢個位就係啦，闊翻啲啦，叫做話大致上係咁樣咯，唔知得唔得啊？要踩過先知啊！好多謝收看。